別係咩人會特別更加旺咧？紅色？紅色咧其實本身屬五行咧係火嘅，咁我哋都用翻個顏色去溝通先啦。係。咁屬火人咧係好適合帶火嘅，即係帶紅色嘅寶石啊或者飾物嘅。咁如果火再吹旺啲火。係冇錯，係啦。如果你係屬土嘅咧，亦都係適合嘅喎，因為火能夠生土。咁所以屬土嘅人咧其實都啱嘅喎。係啦。屬土屬火，咁有冇話咧，即係今年係咩？即係譬如咩生肖特別又啱我哋嘅紅寶石咧？如果比較旺嘅生肖咧，就要講蛇啦，同埋屬馬嘅人。其實有冇話咩形狀又可以有咩影響咧？都有關係嘅。如果火咧，我哋會講咧係一個火，好似個火焰咧係向上升嘅。咁其實同三角形嘅形狀係會比較吻合。咁所以咧，如果要帶紅色再旺上加旺喎，就帶三角形有紅色嘅寶石啦。哦，明白啦。咁如果咧即係想最勁火嘅話咧，計埋形狀咧就要三角形，再加埋紅寶石咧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咁屬蛇嘅朋友仔啦，咁佢同埋自己五行八字屬火屬土嘅，係火同土都係好適合啊。如果係咁樣咧，有啲推介咧可以俾大家嘅。首先咧，我俾大家睇一睇咧，嗱，我哋咧有咧唔同嘅形狀嘅。咁如果你話我真係唔中意三角形喎，我要橢圓形呢啲得唔得咧？我哋會可以揀一啲相生嘅關係。係。舉個例啊，火能夠生土嘅。火能夠生土。咁譬如鑽石就已經係土啦。係。咁佢本身已經有土嘅元素，因為由礦物開始引導出嚟。係啦。咁所以佢既有火又有土。咁如果帶紅嘅寶石，咁佢本身已經有一啲火土嘅元素，當然要以火為主。係啦。咁所以如果唔中意三角形，我中意圓形喎，咁咪即係都可以揀紅色嘅寶石咯。即係 generally 其實你揀咧紅色嘅寶石都 OK 㗎啦。係冇錯。